今日我哋去到施華利尊者嘅寺廟，今次專登過嚟呢，為大家一齊做功德回向。除咗為自己同埋身邊人祈福之外，做捐棺呢一個好有意義嘅善舉。現場嘅龍 P 咧亦都非常之有耐心啦，咁佢係親自教導點樣去正確念經啦。希望藉住呢一份嘅心意，幫助有需要嘅人累積福報，將功德回向俾一直庇佑我哋、幫助過我哋嘅天神菩薩。多謝佢哋一路以嚟嘅護佑同埋照顧。今次嘅捐棺咧好莊嚴啦，內心亦都覺得非常之平靜同埋好充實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